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同兩位美女一齊，大家估到做咩啦嘛？爭大家好耐嘅嘢就係 Boy Chanel Review。係啦，咁又係嗰句啦。如果你唔面對呢啲嘢咧，你而家可以轉台客，我唔強迫你嘅。咁你都唔好強迫我睇你嘅留言啦 ，OK？ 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有興趣買 Boy Chanel 或者睇緊呢個款式嘅話咧，我哋今日就會 show 3個袋俾大家睇。咁有2個係 medium size，有一個係 new medium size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睇落去啦。嗱，佢兩位咧就有 medium 嗰個 size， 咁變咗就由佢兩位咧開始分享下究竟點解佢會買呢個袋啦，同埋佢哋覺得好唔好用先㗎。咁一陣間咧，我都會有啲 cut away 咧，去話俾大家知究竟，譬如我哋咁多個啦，應該咁講，我哋咁多個唔同嘅高度咧，其實側孭個袋啦，或者斜孭個袋咧，或者斜孭個袋咧，係落咗個位置喺邊度嘅，咁大家有多啲 idea 啦。咁啊，管家你可以講先咯喎。好啦，咁啊講下點解我會買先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呢個係我第一個 Chanel 嚟嘅，咁我自己一路好想要啦，咁跟住就一路睇到佢出咗個 boy 款，咁啊斯文與唔斯文中間，咁啊啱我啲，因為我都係粗粗魯魯嗰啲嚟嘅。咁啊 so far 其實買咗年幾啦，咁啊都好好用。咁我呢個就羊皮嚟嘅，咁啊啲間隔其實嗰啲都 OK，咁我都唔係用得好殘咯。因為我都係都冇折粗用，因為我成日用住羊皮係容易起折痕，因為軟啊嘛。因為有啲我見有啲係用到唔知點解巢晒啊，即係呢個位咧變晒咧，係啦。咁我都冇乜點花，因為通常啲人話羊皮易花㗎嘛。同埋我上網睇就話嗰個角位會易花咯，咁我而家睇都冇披口冇成嘅，唔係好多咯，好輕微咯，少少淺咗色。我仲要通常我係斜孭多㗎，咁你斜孭通常都知㗎啦，你咁揈㗎嘛。咁我揈完都冇乜嘢咯，咁其實係咯，咁我都覺得 OK，裝嘢又 OK，咁成個款我都好滿意。好係佢嘅 style 呢個，跟住就變咗啦。好，咁我呢一個咧就係seasonal 版嚟嘅，就唔係零格。咁我買咗幾個月嘅啫，呢個係啦。咁呢個其實就佢哋都知㗎啦。其實 boy 款我係恨咗好耐嘅，但係咧又成日覺得佢貴咯。但係點解你中意 boy 款咧？因為你俾我個感覺比較 lady like。咁咪係啦，嗱 lady 咧，好似如果 classic 嗰啲款咧，我覺得啦好難無啦啦孭出街，即係你翻工，我覺得好奇怪嘅。即係我覺得啦，我覺得嗰啲款係去冚嘅。係啦，即係或者係去啲cocktail 嗰啲酒會，我先至覺得自己襯得到，要着高踭鞋咯，即係我覺得自己。咁但係呢個我就覺得 boy 款係好 casual，即係我平日翻工咧，我襯全黑咁樣啦，係可以 carry 得到嘅。咁所以就唔知記唔記得啦，大家曾經幾個月前咧，我老細咧就話俾我害慘咗。捉咗佢入上咧，搞到佢敗家嘅。其實嗰次咧係我大鑊啲嘅，就係我陪佢㗎。係啊，跟住我都做咗手指，我都係啊，係 call 埋佢落去嘅。所以咧佢係都買咗啲嘢嘅，但係出脱致敬，我覺得係我啦，係都係我嘅。咁但係我係好 surprise 揾到呢個款咯，因為其實一陣間你會 close up 影翻㗎嘛。係。咁其實佢係women 得嚟咧，佢係拼咗好多個唔同嘅皮質嘅。係啦，咁一陣間 close up 可以睇下啦。咁其實呢個袋咧，我起初咧我係入去想揾佢哋嗰個 classic 領格款，不過因為我係比較好粗用袋嗰啲人嚟㗎，咁我就覺得佢花咗我會好肉痛，咁我就喪問啊 sales 姐姐，你會唔會有個牛皮嘅荔枝皮嘅俾我啊？係冇嘅，係啦，咁啊預咗㗎啦。咁咧呢個好眼利喎，預咗。係啊，預咗㗎啦，因為真係等咗好耐。咁跟住咧佢就好眼利，就見到隔離台咧有位小姐咧就試緊呢個。黑色版，不過就，咁佢就喂試嗰個，咁我就好咯。其實我嗰陣時見到我就一般啦，因為其實我係真係個心係諗住買，好想買佢哋嗰個 classic 嘅領格款嘅，但係因為我又唔中意羊皮，因為我成日覺得我要就住用，咁所以就都放棄啦。咁嗰次見到呢個，因為佢咧，我成日覺得啦佢揀嘢嘅眼光係好過我嘅。咁佢講得好啦，咁我就好咯。好似被逼咁喎而家。唔係，即係你揀完啲嘢俾佢，因為佢要俾錢嘅啫。係但係我用嘅，我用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，如果佢
買咁多手袋，個個都覺得好靚嘅。咁其實我覺得都 OK 啊。咁橫掂佢有牛皮係咪？咁其實佢最主要係牛皮嘅款都得嘅。都唔係，有啲款我真係接受唔到嘅，嗰啲 tweed 嗰啲款咧，我真係唔得。係啦，咁呢個咧我就覺得又深藍色啦，咁又唔會易污糟嘅，咁啊好啱我啲咁娘嘅人啊，成日驚啲袋污糟，咁所以就 end up 就 go with 佢啦。咁我翻到屋企咧係冇後悔嘅，因為係越睇越靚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因為我記得仲要講咧，就係佢初頭我叫佢試嘅時候，佢樣係咁樣，真係啊！咁啊，跟住後尾我話試上身唔知嗰啲嘢。第一唔試上身唔知啦，第二就我覺得 classic 款其實都幾 popular， 幾 popular。咁買咗就當然係一個 classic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未 invest 嘅時候，有時啲 seasonal 款咧，我覺得仲靚。因為佢冇㗎啦嘛，係啦，唔會再出，係啦，唔會撞咯。都係嘅，都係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買咗翻去之後係一滴後悔都冇㗎。我自己亦都真係非常之愛佢。咁但係你話問到係咪要講埋覺得佢好冇用啊嘛？我覺得啦，靚同埋實用係唔係 friend 嚟㗎？兩件事嚟嘅。因為其實佢咧其實冇我同我冇裝咁多嘢咁多嘢嘅。因為我哋真係唔知點解咧，可以永遠咧個袋，尤其是係佢啊。係啦，你哋上次話我個Celine Trail 嘅時候，你哋話覺得我唔多嘢，其實我係單 size 咗好多。我係另外仲有個 A4 size 嘅 Never Full 嗰啲款嘅 Chanel 咧，我係執得滿㗎。所以咧，其實係我為咗要就啲袋咧，去改變咗少少自己嘅習慣啫。咁呢個袋咧，其實我用咗唔知有冇10次，我買咗半年到啦，我買咗半年到啦，但係應該冇10次咯，因為真係我要一陣間會影下入邊有咩嘛，我係單嘥咗好多無謂嘢嘅，咁先知得到佢。我知㗎，但係真係唔帶又好似有啲唔知點咁所以就都帶埋咯。咁所以呢個袋咧就我唔係經常用，但係我覺得我應該要用多啲，因為好靚係咪？係好靚，好靚咯。好啦，到你啦。好，咁我呢一個咧就 new medium size， 一陣間 close up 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呢一個咧就做咗 vintage 嘅金色嘅扣，同埋條鏈都係 vintage， 咁啊冇咁殘眼嘅。咁呢個就 Mr. Honey 送嘅聖誕禮物啦，我冇記錯。咁我買嗰陣時仲要係好貴，我同你買嗰陣時都係貴。未減價，未調整價錢之前係啦。咁咧我係一路都好恨 Boy Chanel 嘅。咁你見我個樣都知㗎啦，係好壞咁樣，係好樣嚟咁啊！咁咧因為嗰陣時點解我咁中意 Boy Chanel 咧？就係佢揾咗個 rockstar 嚟做佢個 advertisement。咁我不嬲都覺得 Chanel 啲袋唔係唔靚，尤其是佢啲 flat bag 咧，唔係唔靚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深刻孭喺我度咧，有啲唔知點，唔係你咯，係咯，唔知點咁樣，咁啊好似女人得滯咁樣，咁啊學阿店長話齋，我都係覺得要着高踭鞋先至搞得掂嗰啲，咁但係呢一個咧就 more casual 啲，more rock style 啲，咁我即今日都係踩對波鞋啫，咁其實孭咗上去咧，好似我之前話齋，係咪好好用咧？我覺得其實滿足唔到我裝嘢嗰個慾望嘅，咁但係你話係咪好靚咧？係嘅，你孭出嚟咧係值回票價嘅，好似我今日孭呢個袋咁樣啦。咁我孭完照鏡嗰下，我覺得係真係用呢個係開心啲㗎嗰日，冇得頂嘅嗰個碌係啊，係成個碌 lift up 咗嘅。因為我呢個造型咧，我係孭過我 Gucci 啱啱之前 review 嗰個啦，我覺得靚，但係冇嗰種最襯，唔係最襯，冇嗰種 high class 嗰個感覺。哦，係即係你覺得成個 outfit 係比呢個袋咧拎高咗嘅，係啦，抬高咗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買 boy 咧，你唔好諗住係實用嚇。一陣間我哋 show 俾你睇咧，究竟呢個袋裝到幾多嘢啦，同嗰個袋裝到幾多嘢，你就知㗎啦。咁但係如果靚咧，我話俾足200分嘅。我哋係認同嘅呢個，同埋係佢個價錢唔親民，但係我覺得係絕對值得擁有一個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值得咯。係啊，真係好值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咁多個買完之後都冇話，即係雖然我哋暗沉沉話裝唔到嘢嘅咁，但係都冇話早知唔買啦咁樣。冇，係啦，冇，係啦，絕對冇嘅，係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話俾大家聽咧，究竟咧
呢個袋呢個係 New Medium 我嘅，跟住咧擺落管家個袋咧 Medium， 而家佢 empty 咗噶啦。咁其實係可以裝到幾多嘢咧？而家入邊呢一堆咧，我好快講下有啲咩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堆嘢試下 transfer 落呢一個袋度，咁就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要放棄啲咩啦？嗱，我入邊呢度有2條鎖匙啦，跟住有 checkbook 啦、紙巾啦、潤嘴膏啦、薄荷糖啦、card holder 啦，有錢啦嚇，咁跟住 headphone 啦，跟住管家個銀包仔啦，跟住 lipstick 啦 Jo Malone 嘅香水仔啦。大到擺 block 咁啊，香水仔啦，咁跟住前面就有幾粒電啦嚇，因為今日拍片啊嘛，咁試下咧將佢塞落去啦。好，你而家開始移花節目啦。嗱，先啲緊要啲嘢先。係啦。通常就要帶呢啲啦。喂，等陣先，都真係好問喎原來。咁咧，紙巾啦，嗱呢啲緊要噶嘛。試下headphone 可以唔帶嘅，掉開佢先。咁咧，哇，真係好細支喎！呢支香水，咁細支都 OK， 因為咧佢再大啲嗰隻咧，鎖匙緊要啊，講鎖匙先啦。鎖匙對我嚟講咧係攝落個籠底嘅啫。通常咧，咁啊嗱，鎖匙可以擺底啦，咁啊擺埋紙巾啦，睇下出嚟點嘅。唇膏好緊要㗎，唇膏一定要帶㗎。唇膏啦，帶埋薄荷糖啦 checkbook 咧 checkbook 都嗱呢邊都可以。咁咧嗱，因為我呢個短啲㗎嘛，咁咧其實咧。都啱啱好嘅，電話都好緊要。咁啊係啦，電話咧，呢度有少少得意啲㗎。medium 咧係唔係拉鏈㗎？就咁攝落去㗎咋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咁你 medium 咧係條拉鏈嚟㗎。呢度就係條拉鏈。咁通常咧呢度可以攝電話啦。咁睇下做啲咩先？做支潤唇膏。都好啊，袋埋。其實呢啲咧係可以晾喺頂啦都得嘅。咁啊仲有啲咩？當電啦，即係要放個 headphone。其實個 headphone 咧夾硬塞咧係都可以嘅，不過算下呢個唔係成日帶嘅。我當擺粒電啦嚇，其實都有呢個9成嘅，8、9成啦，8、9成啦，但係質漲咗嘅，係啦，即係你夾硬嚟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咧頭先我嗰度咧係啱啱好，呢度冇漲到嘅，係有位剩嘅，咁所以大家就有個 idea 咧，究竟係爭幾遠啊？爭幾遠？其實唔係爭好遠咯，我覺得爭啲啲嘅，一寸到嘅啫，真係。因為咧，其實咧 Boss Chanel 咧，你睇佢呢個咧，嗱我老細呢個係 New Medium 已經係大啲啦，咁但係咧，你正面睇你覺得佢大咗？係啊，正面睇拍埋睇俾大家睇啊。去㗎，側邊差唔多，長少少，咁樣長啲，係啦，高咗1寸到。但係因為咧，佢個袋款咧，佢係中間咧係呢，所以咧變咗佢個呢個樣咧係呃人嘅啫，你根本冇呢個位去擺嘢嘅。兩個拍埋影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望落咧就好似佢哋頭先話齋，呢個好似好大咁樣，但係其實係呃人嘅。係啦，蓋呃咗。係，唔好俾個蓋呃咗。側邊睇同埋個高度係高咗咯，都係啲啲，係啲啲嘅咋。係啊，咁裝嘅大家睇到咧就唔係太大分別嘅。嗱，咁我哋完成咗大家嘅 request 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咁好啦 ，recap， 我哋覺得點咧？值唔值得買咧？值得。冇錯，係絕對值得嘅，係啦。如果你哋仲諗緊嘅話咧，就唔好猶豫啦。因為咧，以我所知啦嚇，我等緊好耐嗰個牛皮咧、荔枝皮咧有貨啊，係啊，即係我講呢一刻係有貨嘅。我唔知我老細剪幾耐，咁所以你有冇晒啦？可以去睇下嘅，真係係啦。唔係去睇下，去試下睇下你個 feel 點樣咯。咁希望今個 video 就俾到多啲 information 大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我個 partner in crime 咧 encourage 咗我買對鞋，今晚翻去 unbox 俾大家睇啊！